今日咧嚟到江夏，睇下啲周圍嘅高級精英咧，平時咧喺邊度放鬆按摩。其實每日都俾生活追住行，身體都僵硬晒。喺呢個城市，我哋只不過係一個長大嘅細路仔。其實你已經好努力，係時候停落嚟，好好錫下自己。嚟呢度唔使急，唔使慘，將所有壓力同疲憊交晒俾佢哋。煩惱同疲勞喺呢度可以一次過放低，俾自己一段慢時光，慢慢生活過，可以放鬆你嘅身體。